你個身已經係好痕，嗰啲痕係好似係嗰啲武俠小説咁樣，我要折磨你，咁就即係你啲晚禮你啲骨嗰度拉嘅嗰種情況，嗰啲痕係好似喺好深嗰啲骨嗰度發出嚟，咁所以你拗嘅時候，你唔係話輕輕咁樣點一點拗咁啊，可以舒緩到，咁都再冇經歷過咁樣嘅情況啦。其實我阿媽就已經有濕疹嘅啦，咁所以我一出世就已經係有濕疹。我細個嘅時候都有睇啲政婦科嘅西醫啊咁樣，咁嗰陣佢哋嘅方法啦，都係俾類固醇啊同埋豬油膏啊咁樣去搽，但係會覺得太過辣。類固醇搽得多，皮膚會變薄啊，然後其實都唔好嘅咁樣。咁後尾就去咗加拿大讀書。翻咗嚟香港之後，突然之間打得好勁，塊面出晒水，都盡量唔出街噶啦，食下啲屋企搞掂啦。就算有陣時會出街食，都要戴晒帽啊、口罩啊咁樣。你除口罩，覺得周邊啲人好似望住你，點解你塊面咁樣嘅咧？咁好難受其實。同埋都唔敢做運動，純粹落街跑個步啊嗰啲都唔敢，驚一跑完令到個身更加興嘅時候，嗰個痕到啦，嗰個情況會更加嚴重。嗰陣時間就喺 Facebook 度睇到濕疹教室呢個團體啦，見到佢哋都係有啲 talk 啊咁嘅嘢，就講啲濕疹相關嘅 tips 點樣護理啊，去改善濕疹咁樣。聽完之後先知道原來佢哋仲有個係21日嘅計劃，包含飲食啊、護膚啊兩大方面啦，去入手改善濕疹嘅嗰啲問題啦。Harrison 係濕疹教室嘅一個營養師，就佢原來佢由細到大都有濕疹啲經歷啦，所以我覺得佢都俾咗我一種勇氣同埋一種鼓勵，因為佢都咁辛苦，多人仲個情況仲嚴重過佢都可以搞掂，我都覺得咁我都願意信佢哋，就 join 咗佢哋嘅21日濕疹逆轉計劃啦。佢會單獨可以同一個營養師傾偈啦，去制定你可能日常生活早午晚嘅3餐點樣去拎到足夠嘅營養，或者少食啲乜嘢，譬如話可能少出啲糖咁樣，令到你更加健康啦。都有藥劑師啦，就同我分享啦，我原來搽 cream 其實要搽3彎咁樣嘅喎，一支400毫升咁嘅 cream， 大概1個禮拜左右啦，咁就要搽晒。都好明顯 feel 到其實自己啲皮膚啦，真係會有一個好明顯嘅改善，由可能之前甩皮係甩到地下已經係好似沙漠咁樣啦，坐喺度附近就已經好似有層結界咁樣，嗰啲皮屑就包圍住你咁樣，再冇經歷過咁樣嘅情況啦。依前後其實對比嘅分別都好大，就好似一個正循環咁樣啦，俾到自己一個好大嘅正面反饋啦，經歷完最差，然後見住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好，去到好咗好多啦。我可能會想講就係加油，你哋唔係孤獨嘅，一齊加油去共勉之。